我尋日打咗成日電話俾你都冇人聽。我嚟咗㗎啦，但係你喺醫療室。佢哋而家話要告我中咗悍匪同個仔不顧而去，你話應該點？你去咗舊城區未啊？你揾到嗰架白色奔馳未？我去咗，不過佢哋尋晚燒咗架車。咁小北咧，你有冇同佢傾過？我揾唔到佢，佢可能驚得滯匿埋咗。警方而家可能會以逃避責任罪嚟起訴你，所以如果你仲有任何證據可以幫到你自己嘅話，你唔可以再收埋。我可唔可以轉做污點證人？我唔知你驚緊啲乜嘢，但係如果你可以提供到破案線索同控方達成協議，我可以幫你申請特殊保護。佢哋喺呢度保護唔到我，除非我可以走，全家人一齊走。只要我一日喺度講，我咩都唔講得。誒，羅文，我啱啱見完馬山寶，佢想同控方傾條件。佢想承認偷車啊？佢想轉做污點證人。佢想指證邊個？只要俾到佢同埋佢屋企人足夠嘅保護，佢就會講出真相。咩真相？佢會供出在韓江嘅真兇。哦，咁即係佢都冇同你講係邊個？馬山寶佢而家好驚啊！佢邊個都唔相信，包括我。咁點解你又要相信一個唔相信你嘅人呢？因為我對馬山寶有信心，我知道佢講出嚟嘅一定係大家都唔夠膽掂嘅重要人物，佢先至會咁驚。戚長榮，我唔知，不過如果係佢，我都唔意外。邊個係主審啊？張檢、張松山。哦，張松山。張松山嚟自舊城區喎，呢個將會係佢弱點。你嘅意思係？舊城區裏面嘅人不嬲同警方都唔會合作嘅。你幾時有見過有污點證人係嚟自舊城區嘅？同佢獅子開大口，話俾佢聽，一次過要俾3年生活費俾佢屋企人，要幫馬山寶移民去加拿大。張檢會唔會接受呢個條件啊？呢樣嘢同舊城區有咩關係？你開到個條件咁大，佢先相信你背後真係有隻大老虎，先有呢個價值噶嘛。張松山如果真係做到呢單案嘅檢控官，佢就打響第一槍，話俾人知舊城區都出到一個檢控。但係張檢會唔會相信我呢個新丁啊？就係新丁都敢開到咁大，你會相信佢嘅價值？所以我嘅下一步就要等張檢相信，要馬山寶講出真相，就必須要接受佢嘅條件。呢個係黃金機會，亦都係唯一幫到馬山寶嘅辦法。多謝師傅。喂，爽手啲，爽手啲。唔好搬住。
咁樣嚟歡迎啲好兄弟係嘛？Madam， 周律師嚟咗。坐。你之前咪一直堅持你當事人不在場嘅咩？張檢仲未到咩？唔係約咗11點？張檢頭先打電話嚟，話喺法院嗰邊有啲塞車。嗯。啲假假地以前都係嘈沙展嘛，而家搞到要走私埋啲咁嘅老鼠貨，嚟響一家4口啊！有嘢留翻拜山先講。咁嘅嘢，一車執得幾多啊？唔夠你差人幫補多。係啊，咁樣20萬對你嚟講唔係小數目咯喎，一嘢攞咁大嚿錢出嚟，肯定唔容易啦。阿寶就嗌你做表舅父，阿沙同佢阿媽2姊妹，本來閂埋門咧就係你啲家事嚟嘅，但係依家阿紅咧，俾人用滾油淋到生不如死，我做得佢哋阿大嘅，冇得唔為個兄弟講句公道説話啩。依家韓江嘅昏迷，阿紅就危殆。我同韓夫龍炒大鑊係遲早嘅事，但係搞到依家咁濕滯嘅，係因為阿寶喎。我問過佢阿媽㗎啦，嗰晚係你嗌阿寶出去做嘢。講啊，你叫佢出去做咩？嗰20萬點嚟嘅？你要包俾邊個啊？唔講就得噶啦，呢壇嘢你上咗身噶啦。你想點？好簡單啫，要碾低韓灰龍，淨係靠搭馬同幾支炮仔唔夠嘅，要有啲勁嘢喺手先穩陣啊嘛。你睇在阿沙同2個細路份上，當幫下我，又當幫下你自己咯。識 do 啦。張檢姐，張檢，唔好意思，今朝好多 case， 啱又塞車。唔緊要。周文樂律師啊嘛，請講。周樂文。哦，OK，周律師，爭咗時間，入正題。我嘅當事人想作出一個交易，即係佢肯認罪啦，係嘛？佢想轉做污點證人。但係成單 case 得佢一個被告嘅啫喎。警方從來都冇直接證據證明我嘅當事人偷車同埋造成交通意外。基於疑點利益歸於被告，法庭好可能會傾向無罪推定。但係如果我嘅當事人肯講出車禍嘅真相，咁就可以節省司法資源，對控辯雙方都有利。你之前一直堅持馬山寶唔喺現場，而家突然間又話佢知道真相，即係點啊？我可以透露多少少，呢個車禍未必係意外。你意思係蓄意傷人？我唔排除呢個可能性。呢個係我當事人提出嘅要求，如果你哋同意，佢就會開口。哦，加拿大喎，仲要成家人去，俾埋生活費佢添喎。戚長榮嘅勢力長期盤踞喺舊城區，從來都冇人夠膽出嚟做污點證人，因為唔同警方合作係佢哋嘅傳統，呢點同胞人都應該好清楚。一個偷車嘅僆仔啫喎，可以知道啲咩？
馬山寶喺舊城區長大，佢係戚長榮嘅人。唔好意思啊，周律師啊，有咁講，你好熟悉舊城區喎？啊？咁你知唔知舊城區嘅人同戚長榮嘅人點樣區分？呢一單係你第一單自己獨立接嘅 case 係咪啊？咁我好欣賞你嘅勇氣啊，但係唔好眼闊肚窄，唔該你。你因為我嘅資歷淺而質疑我嘅能力。做律師唔好咁急進，獅子開大口啃死你。張檢，你自己都係嚟自舊城區，咩啊？唔通？你講乜嘢啊你？邊個話我嚟自舊城區啊？嚇？你唔係張檢喺外國長大，大學畢業先翻嚟嘅。我嘅身份唔應該係協商嘅一部分。可唔可以冇必要繼續傾落去啦？周樂文律師啊，對唔住，我送佢出去先。係點啊？信唔信你啊？衰咗啦！張檢根本就唔係嚟自舊城區。唔係喎，你都睇過啲資料㗎。佢父母係嚟自舊城區嘅喎。發生咩事啊？佢對舊城區呢3個字好敏感，根本就唔俾我講落去。唔使怕，一定有辦法嘅。舊城區，點知我花咗幾多時間先寫得呢個底啊？張檢唔使同呢啲新丁計較啊！轉做污點證人，仲要成家去外國，我唔知佢邊度嚟嘅自信，開啲咁嘅條件，照翻原本落嘅 charge 得㗎啦。張檢啊，你睇睇呢份報告先。咩嚟㗎？現場檢測到嘅 DNA 報告。我而家先俾我睇嘅。我都係啱啱先收到咋。本來諗住你一嚟就俾你嘅，點知周律師好早就到咗。呢度上面有2份 DNA 嘅樣本，都係一樣嘅。一份係嚟自地上面嘅嘔吐物，另外一份係喺哮喘嘅噴霧器上邊，相信係嚟自真正嘅兇手。應該係佢作案嘅時候太過緊張，導致嘔吐。喂，咪住先，同馬山寶嘅唔吻合嘅。我哋應該真係揾錯人，而且警方再冇理由繼續拘留佢。呢個報告佢律師仲未知道，只有我哋知道。佢仲喺唐邦馬面前笑我眼闊肚窄，你話佢係咪恃老賣老啊？打擊你自信心係佢哋慣常嘅手法。你開咗條件未啊？佢哋有冇回應啊？底線係咩啊？冇講底線，張檢直接就拒絕咗。咁即係話馬山寶要繼續拘留。等一陣。Madam Tong啱啱發咗信息嚟，佢叫我翻去繼續傾。有冇問點解？冇。記住，除非佢哋應承晒所有條件，如果唔係唔使傾，守住條底線。明白。周律師，剛才你的而且確有少少偏離咗主題，但係好彩張檢明白事理，願意俾你當事人再一個機會。我明白。頭先唔好意思。有啦，馬山寶嘅要求可以傾嘅，不過有個先決條件，我一定要知道佢話打算透露嘅所謂真相究竟有幾可信，蓄意傷人到底係邊個？因為佢從來冇提及過。我需要徵求我當事人嘅同意先可以答你。你可以而家打俾佢。我自己有電話。你講點啊？我相信佢背後一定有人教佢點樣做，唔似佢呢啲新丁識得玩嘅花招。咁我睇下有咩本事挑到咩花出嚟。點啊？
佢哋想知道真兇係邊個。呢張係你嘅底牌，太早揭出嚟你就冇咗 bargaining power。同佢哋講，你嘅當事人唔同意。收到。我嘅當事人唔同意。如果俾我去拘留所見佢，我有辦法令佢同意。我俾一日時間你，聽日同一時間喺翻呢度傾。我仲有一個要求。又點啊？我會向法庭申請，俾我當事人翻屋企接受警方嘅居家拘留。雖然你話喺外面會有危險，但喺裏面都唔見得安全。我當事人想翻屋企見到屋企人，我要滿足到佢呢個條件，我先至有信心可以說服佢。同時，我需要張檢喺法庭上支持我嘅申請。咁我翻去準備一下，交俾法庭嘅資料。多謝兩位。呢個係唯一揾出真兇嘅機會，阻止兩個幫派直接火拼。如果張檢你唔介意嘅話，其實我冇所謂嘅，照流程做嘢啫。多謝張檢。咦，唔係落咗堂啦咩？返轉頭做咩啊？可唔可以傾兩句？心理輔導呢方面，佢哋幫我唔到。對唔住啊，我都真係幫唔到你。教練，我知道飲酒嗰件事影響咗你，不過我真係好感激嗰一刻有你陪住我。送俾你，當係賠罪。唔使啦，你照顧好自己就得啦。喂，秦一慧，職場佢知道我俾錢阿寶屋企，呢壇嘢會入晒我數，仲用我老婆同仔女嚟要挾我，要我幫佢搶批軍火。咁你咪應承咗佢係嘛？我有得揀咩？真係冇其他辦法啦咩？不過我哋有更大嘅問題，就阿寶要轉做會店情人。邊個同你講㗎？周律師話佢仲未講，但係佢一講嘅時候，就係我同你。你仲有一晚嘅時間去說服阿寶改變主意。阿寶而家單獨拘留，我連人都見唔到，我點說服佢啊？一陣佢會放翻出嚟，接受警方嘅家居拘留。控方同法庭嘅關卡已經打通咗，今晚係最有機會。我快同我老婆商量下先。我哋都一身蟻啦，你唔好再牽埋佢入嚟啦。咁我哋點做？如果你真係揾到佢嘅話，你同佢講，警方手上其實冇咩料嘅啫。只要佢過到呢關，我就諗到辦法。叫佢見到周律師嘅時候，話佢改變主意，堅持保持沉默。講到底，你都係驚自己出事啊？驚咩啊？唔想等多一圍啫。但係啲差人上樓拉人嘅時候，都唔會拉到佢。
我唔會俾佢坐監。你就咁走咗去？你咁樣對朋友嘅咩？都唔當你係朋友，我就唔會嗌你揾阿寶啦。我而家幫緊你，幫緊大家。我哋使唔使走佬？就睇下你嗌唔嗌到唔收聲。你今晚可以翻屋企。真嘅？係警方嘅居家拘留，不過至少你可以翻屋企見到你阿媽同班細佬妹。佢哋嘅條件係交代真兇係邊個？咁，我嘅要求咧，啲錢咧，我哋一家人會去邊啊？交代真兇係先決條件，真相要有說服力，佢哋先會啟動污點證人計劃。咁啦，我俾你考慮一晚，你返到屋企可以同你阿媽商量一下。我今晚真係可以返屋企，但係最後期限係聽朝9點，你一定要將真兇個名講出嚟。如果唔係，佢哋會即刻捉你返去，然後唔會再有污點證人計劃，因為佢哋會覺得你信唔過。可以解開手扣未啊？冇俾啲細路妹睇到。放住佢啦。我講得出，做得到，希望你都會遵守承諾。阿寶，爹，你過啊？你翻入去啦。阿爸，喂，點解我揾極都揾唔到你個 passport 嘅？嚇，要嚟做咩啊？買機票。發生咩事啊？食飯啦！好，食飯咯喎！好啦，我哋飯啦！快啲啊，妹！多謝你啊。食多啲。好啦，自己食啦。多謝你哋。好食，好食。好食。
一場嚟到入去坐下。係嘅，我會爭俾我媽幫你借。細路仔冇啲規矩，叫佢做啲唔見得光嘅嘢嗰陣，唔讓你當我細佬。係表舅父連累咗你，我都唔知道件事會搞成咁。但係你而家帶啲差佬翻嚟，舊城區嘅人又會點睇你？冇以後噶啦，我會走。你阿媽？你啲細佬妹？我哋會一齊走。我一定唔可以坐監，如果唔係，我一定會俾韓副人整死。你同啲差佬開咗咩條件？喂，喂，而家點情況？唔知道，阿寶會咩都唔肯講。阿爸 ，passport 係咪一定要走啊？咩都你自己決定，我唔可以有選擇嘅咩？今次唔得，仲有1個鐘頭我哋就出發啦。你要執埋你需要嘅嘢，快啲去。仆街大法官啦！阿寶，你都知啲差佬幾唔妥我哋舊城區嘅人，你仲記唔記得點樣搞到我當唔到差？你真係認為啲差佬係真心俾你做污點證人咩？你信我肯定會想辦法幫你。但係如果連我都俾人拉埋，我哋兩個屋企就玩完。咁係咪淨係得我玩完就食得？我攰啦，喺拘留所裏邊冇一晚瞓得好。有冇同婆婆講我哋要去加拿大啊？到咗至通知佢。點解咁突然嘅？師傅，馬生寶啱啱發咗信息俾我，佢叫我聽日準備好晒所有文件。我諗佢準備好要講出真兇係邊個。咁幾好啊！我冇諗過我哋真係可以成功。多謝你，師傅。OK，go ahead。旅行社，咁你咪當旅行咯。咁夜擺明係走佬啦。冇錯，我哋係走緊路啊，好明顯啦。OK。咁我點返學啊？你仲要上 call？ 我會再安排噶啦。你成日都自己安排，你咩都唔同我講。咁你嗰陣時又唔同阿媽商量。因為喺呢大半年嚟，因為你媽咪件事，我一直冇好認真咁同你傾過、講過。我最愛就係佢，點都估唔到佢會揀咁樣離開我。今次或者係對我哋嘅考驗，而家剩翻我哋兩仔嘢，我哋一定要一條心。你唔好再質疑我、質問我，好唔好啊？係咪以後都唔返嚟？因為你唔好再同我講阿媽嘅事啦！點解會搞成咁㗎？係你唔俾我自首開始啊！唔係啊，係你揸車撞到人，不顧而去，而家差人要拉你。咁我俾佢拉我啦！因為
點啊？嚇！發生咩事啊？嚇！你阿爸咧？我都知道有唔妥噶啦嚇！你兩個咩都唔肯講。婆婆，可唔可以俾我休息下？唔好而家問住。我唔問啊！我咩都唔問。嚟入嚟先。婆婆喺度唔使驚嚇，婆婆呢度永遠都歡迎你嘅。嚟。馬三寶準備去講出真兇係邊個？馬三寶，對唔住，我唔係想害死你，只係想救翻我個仔。有人告密，係同一個人。佢話撞到江少嘅人叫馬山寶，住響舊城區。而家有差佬保護住佢。秦月啊，你做乜嘢啊嚇？你電話又唔接，你又唔喺屋企。一慧係咪去咗你嗰度？佢喺我度。你哋搞乜嘢啫？喂，我問親佢乜嘢，佢都唔肯講喎。你記住，唔好俾佢走出街。我聽日會過嚟接佢。你唔好咁樣喎嚇！你乜嘢都唔話俾我知嚇，到出咗大件事啦，我就乜嘢都做唔到噶啦。嗱，我同你講啊，我唔可以俾蘭蘭嘅事歷史重演。聽日我會將所有嘢都會同你講。你記住唔好俾一慧走出去就得啦。佢瞓咗啦。咁聽日傾。表舅父，表舅父，你包啦。阿寶，呢單嘢我唔會怪你，你本來就無辜，你唔會有事。表舅父拜託呢件事，將來幫我照顧好你表姨同埋表弟。表舅父，我唔會出賣你。咩話？我俾個人聘佢哋，因為舊城佢係仆街。然之後我同阿媽同細佬妹就會離開呢度，唔使驚佢哋尋仇。你昆佢哋啊？得唔得㗎？周律師話佢哋已經答應咗，只要我9點前俾個人名佢哋，酒店證人計劃就會啟動。到時我哋全家人就可以離開呢度。
喂，師傅，點解你手機唔通嘅？我而家準備出發啦，祝我一切順利。OK， 你自己小心啲。請喺嗶一聲之後留低口信。巡官，阿寶咩都唔會講，放心啦，冇事噶啦。雪，買咗啲早餐啊！我哋阿寶咧？你喺度玩啊？哦，食啲嘢啊！食早餐啊！嚟！食嘢食啊！食早餐好冇？嚟啦！律師唔係話嚟嘅咩？佢尋晚話今朝會嚟，應該嚟緊㗎啦。我俾出邊啊！喂，我嚟啊！見到我冇走佬，應該會放心啲。你捉啊！睇住啊！睇住佢哋！馬大啊！你幫我睇住佢哋啊！寶！阿寶！
冇事嗎，婆？婆，你冇嚇我啊，婆！婆，你冇嚇我，婆！死啦你，婆！婆，我冇嚇婆！你唔好咁啊！你唔好咁啊！因為何是因？就如烈火燒光每個可能，果無餘力去追問。心裂痕在心，伴隨熱火追身去困，不知火燒翻過餘音，埋沒對錯更不忍。心眼被煙燻，纏在鬥爭光與暗，察覺相近，遮蓋是非心，被良善責問，是誰斷懲罰與正義，而遺憾得諷刺，自問自答參不透暗示，望着平定人言，但無視理智，退到腳邊深淵正注視。為何在沉默不可以回頭路剎不住，落入命理空空更詫異，漫長路建立好日子暗知，但望來心在淌血，望着平定人言，但無視理智，退到腳邊深淵正注視，為何在沉默不可以回頭路剎不住，落入命理空空更詫異，漫長路建立好日子暗知，但望來心在淌血。